婆先冇話老公婆。媽咪，你做乜？媽咪，你喺度做咩？睇食得。我中意變生人。你中意變態人啊？咁不如我做小朋友啦，好唔好啊？變咗大人你會後悔嘅。你有冇食飽飽啊？你有冇食飽飽啊？點解你食到個嘴巴咁污糟嘅？係 macaroni。係，好啦，你快啲食啦。我聽人發先，然後俾我。邊度啊？好似。ご注意ください。We will be stopping at Awaza C15. Passengers can transfer here to the Senju-Chimae line. The doors on the right side. 有啲後悔冇買嗰個周本布樓下。右側に変わります。The next stop is Osaka-ko C11. Osaka Aquarium Kaiyukan. 到未啊？因為你喺嗰度，頭先嗰度咧有個，頭先會下到去最尾嗰度有條樓梯會上返去得嘛？係喎，嗰度都上得。呢個咩嚟㗎？邊個講嘅？等一次。你而家去邊啊？冇戴太陽眼鏡俾佢哋。我哋今日去邊啊？海洋館、海遊館、火族館、水族館係。海族館、水族館、海族館、水族館。海族館、英文係咩啊？海族館。英文喎。咁你去海族館啦，我哋去水族館啦，你自己去咯。哇！有條好大嘅橋啊，嗰啲記唔記得？水族館。係啊，有條好大嘅橋啊。嚇塞車。哇！有個花邊度？係喎，下一集。我冇手啊，唔該。細佬得住。家姐，你話俾我聽，細佬頭先做乜嘢？佢真隻鞋入去呢度。啊？佢真隻鞋入去呢度。哎呀，點解你唔捉住佢嘅？我睇唔到啊嘛，我顧住玩水。你等我啦，但係唔好揾你得啦。可以。佢打蛋啊！我食第一啖先，好冇？好，我食第一啖先，我先攞先，好冇？唔得，我先攞先，我先攞先。嚟，叫翻嚟過嚟。奶奶，下面有少少嘢喺入面嘅，係咪蟲嚟㗎？唔知咩嚟㗎？係咪蟲嚟㗎？係咪蟲嚟㗎？蟲你仲食嘅？ Nobody gets me older.
第三。OK， 哇，咁快嘅！抌低完老公仔女，而家嚟接佢哋啦。你哋玩咗啲咩啊？有咩玩？玩咗成滑梯啊！咁開心！你食嘢啦，好冇？出晒汗啦，你個女。好似冇乜人咁啊！第二餐拉麵要記錄下先。有得轉嘅。你食咗2餐拉麵啦喎？仲有3餐要食。啊？點解我冇嘅？你咪都有得食啊？你都食緊㗎。係嘛？你想食咩拉麵啊？你個好細粒力。你講多次。呢個噴火面具係咪要戴定係裝飾嚟？唔知喎，佢話可以用。叫你睇下啲嘢。咁認真嘅，咁好似大咗好多次。咁家姐都要戴。上去彈晒啲螺絲出嚟。呢個喺邊度啊？上面嗰啲先。你睇呢個喺邊度啊？你錄緊 video？係啊。咁我影相。要火火。係啊。哇！拎落嚟睇下喎。哇！揀啦。家姐笑下先得唔得？簡單飯。係咪唔影啦？呢個叔叔，係入邊嗰個叔叔啊！好似手，每一寸幾乎都係肌肉啊！好可惜啊，冇得佢哋啦，要大個6歲。喺上面。游落嚟。游翻落嚟啊！ OK 啊，好嘢，開始啦！開始啦，你呢個啫。Let's go！跳快啲，跳快啲！你一跳佢就出嚟啦！平時你最本最識玩係點玩啊？就係嘆冷氣瞓住咁玩咯。我隻手好攰啊！有嘢。Go 係咪 ？Hello，去邊啊？去一個你個仔好敏感嘅地方。呢個魚咁搞笑嘅。魚嚟咩？哦，唔係魚嚟嘅，原來係睇蟹。我以為係睇呢塊嘢，原來我哋係睇嗰隻嘢。哇！呢隻好好食嘅。Nemo 咧，細佬 Nemo 喺邊啊？邊度 Nemo 啊？Nemo 咧？嗰度。邊度啊，細佬？邊個啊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，細佬？
你上我望咗落嚟啦。你啦。佢收息啦，哇！哇！睇下佢啲指甲，好似10點咯，點講嘅？你餵佢？你餵？你餵？我餵。細佬餵啊！我哋一齊餵啦，好唔好啊？係我菜地。我哋一齊餵。Yummy，好啊，家姐又嚟啊！定係攞多包，攞多包，好啊，家姐等等先。家姐餵啊，嚟餵多一次，跟住家姐餵我。攞多一批啦。我都可以啊。哇，好乖喎，唔使驚噶 ，it's OK。執住先，執住。佢唔會嘅，佢咬唔到你嘅，因為你有個匙羹。但係咧，我好啦，呢度。係啊，我。大嚿。大嚿，邊個係大嚿啊？係啊，家姐有冇？唔使驚。嚟仲揸住粒嘢食。而家後面有一隻啊！細佬，後面有拼咗呢度，屎！我呢隻。我餵。細佬俾啦，細佬。家姐你都有喎，你有隻匙羹。呢隻冇咁驚嘅係咪？佢會咬我㗎，大佬。呢個。哦。哎呀！喺度水度屙噗噗啊！仲似你細佬嘅？係啊，中意喺水度屙噗噗嘅？係咯。沖涼㗎嘛，好搞笑嘅。係咯。點解佢喺水度屙噗噗嘅？我都唔知。喂，小朋友，你做咩喺水度屙噗噗嘅？唔使驚，我同你一齊。咩啊？我講個古仔俾你聽嘅，你問下爹哋兔仔食乜嘢嘅？紅蘿蔔。我啲兔仔係食紅蘿蔔㗎。你爹哋唔知嘅有陣時，我話兔仔食兔仔糧嘅。咩啊？兔仔梗係食腸仔㗎啦。我佢啲毛係點樣㗎？軟腍腍。軟腍腍啊！係咪硬邦邦㗎？軟腍腍。軟腍。你摸下。係喎。小朋友，知唔知兔仔食咩㗎？紅蘿蔔。你問下爹哋同兔仔食咩嘢嘅？食咩大同？豬肉。紅蘿蔔。豬肉牛肉飯。紅蘿蔔。豬肉牛肉飯。喂，你跌晒啦！佢好中意我啊！佢好中意你啊！嚟，我哋去餵隔離嗰隻啊，仲有一隻喺隔離。咁啊！望住我細佬家姐，望住媽咪啊！因為頭先細佬嗰幾粒仲跌咗落去條罅。細佬過嚟媽咪度啊，好唔好啊？有周遊券唔使錢，大家姐要俾錢。Thank you，呢一度過嚟係。
一時。はい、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半券。はい。Thank you。一般かシースで。对了 ，OK。呢度。多謝。啊？啊，一本。OK，謝謝。有人驚咧？點解我哋唔知呼嘅？因為麗麗驚啊，我驚。麗麗驚。我驚麗麗同家姐。好，媽咪入先。はい、OK。Thank you。Thank you，拜拜。哇！呢度。手術我哋咯。點解佢送得多我哋啊？因為如果唔係跌咗出去，咁點算啊？哇！麗麗呢個位都幾好。但我多啲位喎，呢度多啲位喎。好，一陣要。我呢度多啲位低喎。你啲嘢好啊。因為邊個？最後嗰度，最細嗰度，喺邊度啊？最細嗰度，尖就喺香港啦。係啊。媽咪要唔要墊好啲啊？攞嚟啲。你好阻住我啊！點解我哋上咗摩天輪呀？摩天輪嘅嘢你都唔想玩。你唔想玩摩天輪咩？我見到好多顏色啊，有咩顏色啊？同埋數綠色、紅色、紫色、紅色。我哋做。我點解跌咗去？我帶上等佢哋落等佢啊！落緊去啊！佢再上去啊！家姐你又好似媽咪咁樣嚇下細佬。上咗去。家姐，我哋一齊支細佬好嘛？我哋頭先上去。係啊，依家落緊去啦。我要喺左邊度等咩？唔係啊，依邊上，頭先嗰邊上，依家依邊落。好。佢就可以玩一個圈。3個圈要俾3次錢。你有冇俾3次錢先？邊個打我頭先？邊個打我？邊個跌我？喂，邊個跌我？我又跌返佢。做咩事扭計？唔想要。你唔想要咩啊？唔想要兩人相。我 video 咯咁。唔要。咁點啊？乜都唔要 video，又唔要影相。點解唔想我影相啫？喂，邊個爬咗上嚟我度？邊個爬咗上嚟我度啦？媽咪起身。都好多喂，但係有粒 wasabi 要拎走先咯，拎走粒 wasabi 先。我擺落呢嚿。係媽咪係，等下。係喎。又冇抽獎嘅，繼續擺。係啊，我哋要做啦。翻到去先。你而家裝下係乜嘢？係邊個色啊？你睇下係咩色？係邊個？
係邊個？係邊個嚟啊？Ariel，你中唔中意 Ariel？